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蕉媽，依家時間係凌晨嘅4:23，咁做地方，我哋去邊度啊？石門島。係啦，今日我哋要出發去呢，喺沖繩縣嘅石門島啊！依家係暑假嘅中段啦，咁我哋依家呢就會一個小旅行。咁今次呢，就係我帶住2個小朋友去旅行啦，因為爸爸呢，今次呢就去唔到啊，佢有嘢做。咁陣間呢，我哋就會會合呢個龍仔佢哋一家噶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呢就會跟佢哋一家人呢去石門島啊！希望一切順利。OK， 拜拜，一陣間見。Hello， 我哋已經嚟到機場啦，搭7:35嘅機咧去石門島啦。香港快運航空營運一條直航線，由香港飛去石門島嘅。到呢個石門島嘅機場啦，攞咗件行李啦。激龍仔表哥都喺依邊喎。今次個旅程咧就有專家帶路嘅，我哋有一個好專業嘅人士帶路，就係議長。議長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攞車先，我哋租咗架車7人車。第一程就係參觀國內線嘅機場先。參觀國內線機場非常好，咁我哋睇下國內線機場有啲咩鋪頭先。如果大家離開石門島嘅時候想買手信呢，就要喺國內線嘅機場度買啦，因為國際線嗰邊呢，淨係得一間7記嘅啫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行程表啦。上車啦，一定要食石門牛啊！芒果都好出名㗎。石門島係日本沖繩縣八重山群島最大嘅島嶼。行過嚟依度攞車，頭先租車個位，行過嚟10分鐘得唔得？唔使5分鐘。呢個就呢個就呢個，想要啊！全部都係甜嘢嚟嘅喎，好似。我唔理，你唔理？你甜品嚟嘅。我哋第一站嚟到石門島奧哈麻區嘅 Donki， 我哋會喺度買啲嘢飲同買煙花玩啊！Pokemon 防曬。個沖繩嘅 Donki 都有啲浮潛嘅工具賣喎。花火啊！呢個煙花都係燒人嘅，好多獻花火啊！沖繩縣特產嘅手信，見到呢隻獅子仔嘅喎。Pokemon 咩啊 ？Pokemon 底褲。呢啲係 Pokemon 底褲嚟嘅咩？離開咗 Donki 之後咧，嚟到一個地方咧食拉麵喎，叫做石門島麵處啊。係啊，應該係呢度有啊。八重山梳把製麵所。哇，Alipay 都得添喎。佢個 set 嚟㗎。係啊，但係呢個唔係，呢個係餐。佢個兒童餐入邊個 set。嗱，揀叉燒咯，係咯，醬油。呢度嘅拉麵每碗大概1000 yen 至到1500 yen 不等。我呢碗拉麵大概1300幾 yen， 小朋友嘅兒童餐呢大概430 yen。今朝我哋6個人呢就食得4862 yen。但係望落去都舊舊地喎，呢間 Intercon。你睇過要3至4千1蚊一晚啊？哇，港幣嚟嘅喎。我哋依家嚟參觀下依個 Intercontinental 出面嘅沙灘。準備沙。呢個沙灘啲沙咧都幾幼嘅，不過望落咧就唔係好適合浮潛喎。通常喺酒店對出嗰啲沙灘咧都唔會有好多海洋生物嘅。好啦，第1、2晚我哋就會住喺呢間酒店啦。Ocean Ishigaki 係有一個 Blue Ocean Laundry 可以洗衫嘅。時落去就開到道門咯，入去。分類啊，要垃圾分去呢度4個垃圾桶喎。啊，呢度有個 open kitchen 喺度，咁有張雙人床喺出面。哇，仲有另外一張床㗎喎，一張雙人床。哇，呢個海景都幾正喎。呢度有浴缸啊！有浴缸添啊！好啦，咁啊依間房都幾好喎，幾大喎呢度。咁啊有個梳化仔喺度，睇下個廚房先。嗱，有家務俾你哋做，可以吸塵啊。呢度有個微波爐，仲有個 shop 嘅雪櫃。有個雪櫃。煮食用具喺度添喎，有水煲啊！呢度刀叉叉，碗碟碟。呢度仲有3個爐頭，大家可以喺度煮嘢食㗎噃。日式智能廁所。可以喺度洗衫喎，唔使落去下面洗添喎。喺呢度有浴缸。呢個日式嘅お風呂，沖涼亦喺度啦。呢間房呢，我喺阿高達 book 㗎，圍起大約港幣1100蚊一晚。呢間房嘅海景呢，真係冇得頂啊！我哋去旅行都好中意用 C to Summit 嘅旅行收納袋嘅。
佢哋有唔同 size、唔同顏色，而且防水防塵，非常之好用嘅。咁依家攞住呢袋嘢入邊呢，已經有呢浮潛嘅用具啦，有呢個微鏡啦，同呼吸管，同埋呢我哋已經着住呢件救生衣。我哋換定泳衣，依家出發去 Fusaki Beach 嗰度準備去浮潛啦。最適合遊覽石垣島嘅方法呢，都係自駕遊，因為石垣島巴士嘅班次呢非常之疏落。呢個 Fusaki Beach 雖然係一個 resort 入邊，不過佢嘅海灘呢係免費開放俾公眾人士嘅。箭嘴所指就係欣賞石垣島最美日落嘅地方啦。行程嘅第4日，我哋會再次嚟到呢個沙灘帶大家睇日落。我哋而家帶備咗浮潛嘅工具，準備落去海度睇下有咩海洋生物啦。喺呢度見到好多藍色細細條嘅魚仔啊，不過呢度嘅珊瑚呢就欠奉啦，可能喺酒店度假村外面啲水呢都唔係咁適合珊瑚生長。我哋喺 Fusaki Beach 玩浮潛玩咗個幾鐘之後呢，就喺附近揾個地方食石垣牛啦。由 Fusaki Beach 揸車過嚟，車程大約10分鐘。石垣島美崎牛係日本沖繩縣石垣島上面飼養嘅高品質和牛，呢種牛以豐富嘅風味同柔嫩嘅肉質而聞名。美崎牛喺石垣島嘅自然環境中飼養，均衡咁樣攝取草料同埋穀物成長。美崎牛嘅特點包括雙降同濃郁嘅味道。除咗牛肉，我哋仲嗌咗啲帶子嚟燒啊！呢度啲美崎牛真係好嫩滑，好好食啊！嚟到沖繩縣點可以唔食海葡萄呢？我哋就嗌咗呢個海葡萄沙律試下啦。今餐晚餐我哋6個人呢食咗大約15,000 yen，即係圍起港幣大約766蚊。佢哋嘅和牛質素都好高，我哋覺得呢餐好抵食啊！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到石垣島呢，都一定要試下呢個石垣嘅美崎牛啊！2025年8月4號朝早11點，我哋而家呢食晒早餐啦，就準備出發啦。今次石垣島之旅全程6日5夜，今日嚟到第2日嘅旅程啦。我哋而家出發去緊石垣島八重山民族村啊！石垣島八重山民族村位於石垣機場嘅西邊，揸車去需時大約30分鐘。呢條傳統村落有好多間鋪有獨特紅瓦屋頂嘅住宅。好啦，而家買飛先，大人呢就1200 yen， 小人呢就600 yen 一個。Monkey 係喺呢個保存良好嘅沖繩村落，仲可以睇到沖繩舞蹈，聽到沖繩嘅音樂，同埋睇到松鼠猴啊！團體食飯嘅地方。哇！呢度有大片草地啊！我哋專業導遊話呢，呢度有啲似北海道嗰棵志賀之樹喎。有個展望塔喺嗰度啦，萬綠叢中一點紅就係咁解咯喎。見到一片綠色嘅草原呢，心情真係好舒暢啊！而家行上去呢個展望台嗰度睇下風景先。海喎，原來做個望遠鏡。海龜仔嚟喎。Hello bro。呢個係咪蚌精嚟㗎？即係點啊？即係裏邊有隻蚌啊，有隻精咯。如果係咁大個，如果我哋個專業導遊話呢個叫做椰子蟹喎。喺呢個地方呢，大家可以體驗到沖繩獨特嘅文化。呢度有得食冰啊？冇啊，全部都2種味㗎。呢個係黑糖冰啊。因為我哋行下行下都有啲熱，所以呢就買個冰坐低食下唞下啦。呢度呢就係松鼠猴花園嘅門口啦。入去之前呢都要放低晒啲袋㗎，費事吸引到啲馬騮仔呢搶你啲嘢啊！呢隻呢就係細細隻嘅松鼠猴啦。松鼠猴大約只有30厘米高，佢哋源自南美嘅雨林，後嚟就喺呢個熱帶島嶼上面繁殖啦。八重山民族村入邊大約有60隻松鼠猴。雖然松鼠猴平易近人，而且好奇心十足，但係佢哋都好中意攞走訪客嘅個人物品，所以大家入去之前呢，就要將所有嘅袋呢放喺個架上面啦。松鼠猴通常中意棲息喺林冠嘅中部，但係有時候都會去到地面活動，有時又會爬上林冠嘅高處。佢哋中意雨林、熱帶草原、紅樹林或者沼澤地。
因為呢啲地方可以為佢哋提供掩護嘅植被。呢啲松鼠猴細細隻真係好得意啊！一般認為松鼠猴除咗食水果之外，亦都會食昆蟲嘅，有時候亦都會食小型脊椎動物，好似樹蛙。當揾唔到水果嘅時候，佢哋都會食用花蜜嘅。如果可以好輕鬆咁揾到大嘅水果，松鼠猴就唔會花太多時間去覓食啦。覓食其實都係松鼠猴玩嘅過程嚟嘅。松鼠猴採用一夫多妻制，群體嘅核心係由成年嘅雌性同埋佢哋嘅 BB 組成嘅。馬騮仔啊，頭先我哋見到嗰啲馬騮仔有公仔買啊，幾多錢啊？我想買一個嘢。我哋喺度行下行下咧，都搞咗差唔多2個幾3個鐘啦，又到食晏嘅時候啦。而家喺八重山民族村換咗一間餐廳食晏，仲有呢個飯都好似幾好食，仲有粽食添喎。佢哋呢度除咗啲沖繩嘅傳統美食，仲有咖喱飯喎，仲有石垣牛嘅定食。最特別嘅咧係見到有粽食啊，當然仲有日本拉麵啦。呢個就係豬軟骨拉麵啦。有啊，有個咖喱飯啊。呢個就係炸豬扒咖喱飯。今餐晏我哋6個人食咗7330 yen。而家我哋繼續行程，姨丈話俾我哋知，我哋會經過一個電波望遠鏡啊。呢個係一個天文望遠鏡嚟㗎。我哋喺暑假睇到套柯南嘅劇場版電影。喺電影入邊都睇到一個類似嘅電波望遠鏡啊！點解觀察站嘅喎，好勁喎！呢個可以望到去好遠好遠嘅星空㗎，係講緊有直徑2300公里嘅電波望遠鏡嚟㗎，好勁啊！佢話佢可以望到咁遠啊，銀河系啊！呢個天文望遠鏡勁啊，好大個啊！香港又冇啊，香港唔會有呢啲咁大型嘅天文望遠鏡㗎。呢度有啲似香港啲郊野公園喎，呢度有個牌仔喎，水環境設施案內所。我哋而家出發去下一個景點巴拿帕啦。巴拿公園喺石垣島嘅中央，海拔230公尺嘅巴拿山岳縣立森林公園呢，入邊有好多異國風情嘅南國樹林。喺觀景台上面仲可以飽覽石垣島嘅極致海景。公園入邊劃分咗5個區域。每個區域都設有唔同嘅目的同主題，呢度有可以觀察鳥類嘅森林散步區，仲有俾大人同小朋友一齊玩嘅遊樂設施。真係有個天文台。今日天空比較多雲，所以就睇唔到好遠嘅海景啦。我哋而家去到呢個扮蘭公園嘅北口廣場啦。昆蟲館啊，呢度有北口廣場有昆蟲館啦。而家我哋嚟到昆蟲館入邊參觀啦。估唔到我哋喺石垣島呢個昆蟲館呢，見到好多香港蝴蝶嘅標本啊！原來係一位曾經喺香港住嘅日本人喺香港捉嘅蝴蝶造成嘅標本。呢隻蟲同你隻手咁大喎！呢個昆蟲館呢，應該有過萬隻昆蟲嘅標本啊！哇！呢啲蝴蝶係閃靈靈㗎，好靚喎！有一條吊橋啊！我哋上個吊橋玩。係啊，如果你行去南口就3.1公里啊，行去北口就440米。係咁先㗎啦，跌咗落去啲手機跌咗落去就係咁先㗎啦，呢度有個坑渠窿啊！好驚啊！你淆底啊！依家畏高。啲小朋友因咩事咁興奮呢？因為佢哋見到個大公園啊！我打個長頭我跳咗去。做咩啊？你驚啊？唔係個頭。
對你加速啊！呢仲有個攀石場添噃。石垣島嘅鐘乳洞啊，我哋嚟到石垣島鐘乳洞，呢度就係個入口啦。1200yen 一個大人，小人就600 yen。3個大人，3個小朋友嘅。哦，做乜嘢啊？做乜嘢啊？啲蛹。有啲蝴蝶嘅蝴蝶蟲蛹走咗啦，冇噶啦，走晒咯。嘅嘢裏邊啊，真係有隻喺呢度個窿，伸隻手落去。哇，真係有隻，就係咁啫。落去下面啦，好大㗎。小心啲一級。會唔會突然間冧咗落嚟啊？會啊。會啊！一走隻椰子蟹出嚟對付你啊！鐘乳洞啊！一陣間走隻椰子蟹出嚟對付你。OK。鐘乳洞又稱為溶洞，係石灰岩地形中嘅一種洞穴，內部發掘出各式各樣嘅石鐘乳，仲有石筍同埋石柱呢啲碳酸鈣沉澱物。佢哋嘅形成需要歷經數十萬年甚至數百萬年嘅，係令人驚嘆嘅自然奇觀。鐘乳洞嘅形成主要涉及石灰岩、水同埋二氧化碳之間嘅化學反應。石鐘乳由洞穴頂部滴下嘅水滴沉澱而成，好似冰柱咁樣向下生長。哇！呢度有講鐘乳洞有啲咩生物喺度啊？咦，有蝦㗎喎，有蜘蛛，哇！有呢啲，佢哋頭先喺度見到呢啲喺度嗌啊！仲有蝙蝠喎。而石筍就係由洞穴底部向上生長嘅，由滴落喺地面上嘅水滴沉澱累積而成。當石鐘乳同石筍持續生長並最終連接埋一齊之後呢，就形成石柱啦。係咪可以攞錢啊？因為鐘乳洞入邊通常都陰暗潮濕，地面濕滑，溫度亦都較低，所以大家最好穿防滑嘅鞋，並且準備保暖嘅衣物。洞入面嘅鐘乳石仍喺度緩慢生長，觸摸呢可能會破壞佢哋脆弱嘅結構，所以大家最好都係眼看手勿動啦。有啲鐘乳洞需要步行較長嘅時間，大家就要衡量自己嘅體力，仲要隨時注意腳下面嘅路況。呢個一吉落去啊！我哋喺呢個鐘乳洞入邊大約行咗30分鐘。咩叫做水琴啊？哇！有啲夜光燈喺度喎，夜光燈，有條河喺度，好有型，有條河喺度。
嗰啲係鐘乳石滴落嚟嗰啲水嚟㗎。有個雪糕店，不過依家閂咗門啦，500yen一個軟雪糕。呢度有好多按摩嘅。參觀完石垣島嘅鐘乳洞之後，我哋揸車返去石垣島嘅步行街啦。呢條街呢，就係石垣島嘅步行街啦。我哋聽晚都係住喺呢度附近㗎噃。聽聞呢度就係最旺㗎咯喎。呢度有個柏松山面屋，最旺不過都係得幾丁友啫。今日係星期一，所以可能靜啲喎。喺呢度係石垣市公設市場啦。寫住 Okinawa 喎，但係朱古力邊個啊？呢個菠蘿仔，呢1500yen喎菠蘿。係因為仲有呢個吉祥物嘅口水堅喎，仲有呢隻好搞笑嘅狗仔。都係沖涼㗎。快啲啦，買唔買啊？Okinawa bath salt，買包黑糖試下咯，黑糖入肉仔。呢個咧？行過對面又見到一個石垣市特產嘅產品店喎。點解？維燒肉，琴日食咗啦，食下其他咯。最旺呢條街啦，好啦，呢度啊，有人擺晒啲卡片喺度。今晚我哋喺石垣島步行街附近揾咗間蕎麥麵食，係八重山嘅特色梳把。唔係海葡萄啊，呢個係嗰啲前菜。哇，好多嘢食啊！呢個就係豬軟骨八重山梳把定食啦。似炸雞咯，望落。呢個就係炸魚八重山梳把定食。雞翼。小朋友話呢度嘅雞皮餃子都好好食喎。嚟到沖繩縣，當然要食海葡萄沙律啦。試下呢啲海葡萄非常之爽口啊！試下。大家食啊！所以佢啲中文。呢間家庭式嘅蕎麥麵店鋪，食物都好好味。如果嚟到石垣島步行街附近呢，都可以試下嘅。大家可以參考下佢哋餐牌上嘅價錢。我哋之後呢，仲喺石垣島步行街揾到呢間牛奶布甸食，見到有好多人食啊！呢個牛奶布甸應該都係石垣島嘅名物啦。我哋買咗一個嚟試下，試唔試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味啊？八重山。今次我哋就分享住頭2日喺石垣島嘅行程，下次再分享埋其餘嘅行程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讚好呢條短片，留言俾我哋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其他嘅資訊呢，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個頻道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